我同洪家雄、阿 J 踢波，同埋阿修哥啊，真咩？同埋修二哥踢波啊！係啊，FC 係三 lock 嗰隊，FC 三啊嘛。係啊，FC 三。 FC 三上個禮拜有即係我嗰邊就係即係叫做2月5號同埋試當真咁樣 mix 埋一齊。洪家豪老師同埋 J 老師啲腳法如何啊？屌你，勁撚到撲街，勁撚到撲街，唔撚係嘛？勁撚到撲街，咁撳住砌級數啦。唔撚係嘛？唉，不過好玩嘅，好玩嘅。我都想踢喎，睇下有冇機會先。佢兩個係真係幾撚勁，我懷疑佢踢甲組都冇問題。咁撚誇！我懷疑踢甲組都叫我哋平時踢嗰啲街場都有啲手足係甲組嘅喎，所以我就係覺得係嗰啲級數啦。我就覺得係咯。咁係啊有料，算犀利喎，真都係。唔係最緊要你有冇同佢哋傾唔係偈，跟住拉一下先，師兄。就當然冇啦。張老師幾時得閒上嚟打鋪 FC 啊？我收到風腳好撚中意踢 FC 嘅喎。真咩？你又收到風？師兄啊，做撚晒功課啦。我已經同佢真人 FC 咗啦。我屌！唔係但係冇機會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因為踢11人場啊，係好鬼大噶嘛。係。跟住齋踢係嘛？佢兩個就阿 J 就踢前面多嘅，係。跟住咧洪家豪中場啦，跟住我係踢右邊嘅，你係同佢同隊嘅，但係梗係唔同隊啦，屌敵對㗎，敵對冇接觸機會啊！唔緊要，你夾硬接觸佢咯。淨係臨尾踢完波之後，喂好波，跟住就拍一拍手都開心啦。FC 三成隊波都好撚勁，認真，只能夠講，咪都其實唔係咁對比之下，因為我哋太廢。胡子同阿 Lock 嗰啲係咪都喺度啊？胡子係咪 Lock 喺度，胡子彤應該唔喺度，唔喺度。唔喺度。同埋我覺得英勇受傷咯，我真係第一次咧激發到我少少想真正嘅心。受傷啦，英勇受傷。真係英勇受傷啊！咪你聽我即係我平時踢波咧，老實講咧，我係唔會出盡全力嘅，即係就算啲觀眾場啊，唔係因為石地啊嘛，石地啦出盡力踢好辛苦嘅。二嚟就係我唔想受傷啦，因為我好驚受傷。係。所以我有個安全限制喺度咧，我又唔係點樣出盡全力啊！啲人撞咁樣，我都係多數俾人撞飛嗰啲嘢，我唔會點樣同佢鬥撞嗰啲咧。但係你上到即係上個禮拜5嗰啲波咧，見到對面咁認真啦，跟住啲隊友又好認真啦，跟住你又不其然咧，跟住我攞波，跟住佢無啦啦撞開我，即係唔係無啦啦？邊個嚟㗎呢個？開個名先。我唔係 FC，因為仲有另一隊嘅。跟住嗰隊又再認真啲嘅，即係再似啲街場啲咩事？吳兆軒收到風，佢都係 FC 3，佢喺咪度？佢唔喺度。佢被佢係連我懷疑佢俾人退咗隊。佢後備都唔撚係嘛？我冇見過佢㗎嘛。我屌我啊！懷疑因為佢未達標，俾人退咗隊。阿軒啊，我哋隊好似都我哋隊救人喎。即係我哋隊平時你都見，其實都多人啦。講真，吳兆軒，如果你喺 FC 3受到屈辱，立即過嚟，呢度嘅大門永遠為你而開啟。唔係同埋吳兆軒，我哋應該可以圍到路。真係吳兆軒，我覺得我哋係同一個 level 㗎。我哋差唔多啊，阿軒。有冇機會 FC 3唔要你，你走過嚟？我 feel 到你喺嗰邊會受好多屈辱。一定係講真，我哋呢度超踢。喂軒，波啊軒，你搞乜撚啊軒？軒冇望軒，阿軒，軒望波，軒冷靜。我哋呢度絕對唔會係咁嘅，放心阿軒。有冇機會可以過到嚟同我哋同一隊？真有少少 feel 到阿軒練波嘅時候係多數係軒，咪先係咁嘅。軒係咁提咯，係咁俾人提，有 feel 啊！FC 三係勁嘅，望前面即係喺度搶緊波啦，跟住個波彈高咗嘅，係跟住呢個位咧，我已經知我嘅機會嚟啦，高咗喺高波你控唔到嘅喎先，我控到，控低到啊！成功率唔高，好屌！成功率唔高，但係可以控到嘅，有成功率喺度嘅。你有冇咁心口控定攞個波落嚟？我屌你認啦！真型撚到撲街，我屌你啦！如果有拍片咧，一定係太麗。屌撚死人哇！啦！即係我見到個波一高啦，跟住呢個我知，跟住我又望一望，因為嗰個人咧以為自己攞緊啊嘛，對手嚟嘅，對手以為自己攞緊啦，佢企喺度諗住，我哋諗住即係攞隻腳喺度控啦，即係諗住個波會落佢度啦，我心諗，跟住我即刻加速，跟住我一嘢攝過去，一嘢心口頂一頂，個波係控到嘅，即係唔係彈飛嘅，係個波係順住你個胸落嚟隻腳度嘅。咁樣落啦，出奇地控到啦，嗰下真係一控。跟住我一落地，因為佢伸咗隻腳出嚟啊嘛，跟住我棘到，跟住我成個人打咗一個前空翻，
英勇受傷，跟住隻腳而家呢度傷鳩咗，勁撚痛，認真。算係勁柒一波啊你！搏到我罰球㗎，搏到我罰球㗎。勁撚柒啊師兄！唔係我 feel 到全場係冇人覺得我嗰個位係聲柒到嘔，係英勇嘅，所以我係少少失望。我係成單嘢你自編自導自演緊喎喺度。唔係我內心咯，內心係多戲嘅。內心交晒氣啦！現實生即係現實，佢哋啲反應係冇乜嘅。我屌！睇有冇機會可以再拉一下先啦，我哋我都想同阿 J 老師、洪老師同埋游老師一齊踢波。睇下下次小軒有冇機會約到咯，都應該有機會嘅。有嘅。都踢過下啊嘛，同埋佢哋識啊嘛，最主要係。冇錯。唉，可惜。跟住佢後尾之後，因為試當真成日有人會幫佢哋影相噶嘛，阿文 Sir 會 send 俾翻啲相出嚟噶嘛。係，有冇你嘅英姿啊，師兄？一張都冇。算數啦，咁算數啦。一張都冇。咁不如算數啦。如果你想有呢啲相，你不如自己正正經經揾個攝影師。即係我諗，即係我光頭好撚易認㗎啦。一個光頭都會唔會係太撚樣衰，所以唔撚想影你啊？師兄，人哋在場粒粒皆星啊，影你托柒咩？我屌，有洪家豪有張老師唔撚影，走去影你。但係都未住一張啊！有一張，有一張大合照。真我你似係路人料喎，嗰場波裏邊。佢應該唔認得我。路人料啦，一定係路人料啊！屌。路人 feel 啊！心諗呢個邊撚過嚟，有冇人阻住啦？想攞翻啲相打下丁都冇啦！屌，真係一張都冇。同埋最誇張係，我係唯一一個踢足晒嘅，踢足90分鐘啊！真係。喂，zero photo。有明星足球員喺度係想踢耐啲嘅，我都明白嘅。即係佢係分晒隊啦，我哋有3隊啦，即係自當真同。咁撚好喺難踢足90分鐘，草場11人搶。我屌你啊！嗱當然啦，咁後半段應該就冇咁跑得嘅，但係都叫踢到咯。似企足90分鐘。已經啊，行都好啲啊！你話企係跨撚咗啊！老實講，我係承認我係大部分時間行企咯。但係真心係90分鐘 zero photo，跟住佢最後 group 咗啲 photo 咧，佢係擺喺 drive 度啦。試當真 FC 唔係 FC3，跟住同埋一隊就係一隊真係素人嚟嘅，佢哋唔係幕前嚟嘅，佢哋係某一隊某一個教練嘅一隊波咁樣啦。嗰隊波都有一 group 相，就係你冇份。我完全唔喺呢3 group 入邊，因為你都唔係 under 呢3 group 是但一 group。可能佢就係分得太清楚。一定係要分㗎啦。但我見到阿 J 係試當真度。阿 J 去咗試當真度。小薯茄阿 J 都有啊嗰日。冇辦法，阿 J 可能嗰個面上比較異形，認得出阿 J 呢個係阿 J。阿 J 都得一張啫。阿 J 夠有一張證明咗佢存在過先。師兄，你連唯一嘅證明得翻張大合照咋？希望下次有一張跑步相啦。因為我哋咁多次禮拜6日踢波，得我哋2個啫嘛。冇啦，逆上含笑嗰啲全部冇撚晒影。全部冇咗團火啦，而家冇人踢啦。全部冇撚咗團火啦。好撚辛苦，最後我哋好似係輸2-0，輸 FC3。算少喎。係算少。我心諗點我咁英勇攞波冇人鼓掌嘅咁樣。